潮流特區106號鋪又係我阿傑同大家講下一啲新嘅耳機產品嘅一啲details 嘅嘢啦。好，今集咧同大家分享嘅咧，可能之前有機會喺片度咧係有 show 過嘅。咁但係咧，因為我都講啦，有啲佢呢個牌子都喺近呢大半年裏面咧都出咗好多新產品，咁導致到咧我哋又咁啱搬鋪，咁啊導致到咧有好多之前可能拍咗個片咧冇咗。咁如果有睇唔同之前嘅集數都知道呢個牌子而家都會有啲旗艦係接近10000蚊嗰個水平㗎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話首先呢間廠咧，我自己覺得一定要講一樣嘢，佢嘅調音能力咧係我覺得相對嚟講係非常之唔錯嘅一間廠嚟嘅。點解咧？咁聽我娓娓道來啦。首先佢用呢一隻獨立，我先講一講呢一隻。呢一隻其實係咩嚟咧？呢一隻就係 VSA 系列裡面嘅算暫時嚟講嘅旗艦除咗隻 PM。咁PM 係咩嚟㗎？係平面振膜嚟㗎嘛。咁但係佢都係屬於 VSA line 裏邊咧6000零蚊嘅一隻產品。咁但係佢再嗰隻平面振膜嘅低一階咧，就係呢一隻可以係 VSA 嘅 Limited 係啦。咁即係 LTD 啦。咁首先先係講佢嘅動圈，佢係用咗一個11.2mm 嘅 Tesla 動圈嘅。頻寬部分響應咧就係做緊呢一個5Hz 到呢個40000kHz 㗎。咁40kHz 㗎。咁即係咩咧？即係40000頻寬咁我唔提嗰個詞彙啦，大家明就明啦。就係玩高清風格嘅。咁隻耳機哇金光閃閃咁啦。首先一講啦，隻耳機係有得換插頭嘅。呢個插頭係可以換3.5、4.4嘅，係啦，佢會跟埋俾你噶啦。咁即係有個慳位啦，4針啦。咁基本上就可以咁。佢因為佢呢個牌子本身最初上年我接觸嘅時候已經係講緊蛇年嘅一個特別版嚟嘅。咁佢呢個插頭都有條蛇咁樣喺度啦，係啦。咁好咯，到翻個殼啦。個殼咧係啦，呢間廠嘅特色嚟㗎啦。Ear Acoustic嘅風格咧就係好中意用 CNC 嘅。咁呢個 CNC 個紋路咧就你要真係我諗拍片睇下掃唔掃到啦。咁實際上咧就難掃啲嘅。咁係一種好似雲彩色嗰一種啦。咁仲有咧就係一個氣孔啦。個氣孔咧今次係選用咗大氣孔嘅。嗱，如果熟我有睇我開我片嘅人都知道㗎啦。動圈玩入氣量嘅 CNC 就有機會，亦都可以做得到更加精準嘅空氣調控，導致到聲音嘅調音精準度咧可以有所提升㗎。好，作為一隻動圈耳機啦，大部分嘅人最擔心嘅咧，其中一樣條線係原裝線嚟㗎，原裝就要跟呢一條金色嘅線。咁成隻嘢就比較 fancy 啲啦，金光閃閃咁樣。個面啦就都係佢好典型嘅面板風格啦。咁入邊其實係有寫中文字嘅，不過要細心啲睇先睇到。如果你話有興趣嘅，可以落現場嚟睇一睇。咁呢一隻耳機咧作為一隻單動圈耳機，大家通常最留意嘅地方都係㗎啦，就係佢會唔會好難推？直接啲咁講啦，Ear Acoustic嘅大部分耳機咧都比較相對易推嘅，即係無論你係用 P 或者你用藍牙、減碼耳框甚至乎小尾巴都好啦。一般情況下轉插都可以推得喐。不過當然啦，夠力嘅時候動圈呢個表達咧，我始終都覺得會好少少㗎嚇。咁當然唔係話夾硬，一隻單動圈耳機又要開到咩 Super High、Ultra High 咁又唔需要。咁自己去聽嘅時候衡量翻自己嘅需求啦。咁好啦。講咗咁多佢關於做工外表嘅嘢，咁而家咧就正式講一講佢嘅調音啦。咁呢一隻係 VSA 啦。VSA 咧其實係有一個佢自己本身，既然佢獨立於 SPA， 佢一定會有佢特別嘅風格喺度嘅。如果大家記得喺我之前嘅短片有提過，佢銀色嗰個系列，即係 SPA 嘅系列咧，佢通常咧一個系列叫SPA 就屬於佢第一條旗艦拉啦，咁佢就比較着重聲場啦、包圍感嗰啲嘅。而另外一條拉咧就比較低階啲嘅，叫 STA 咧就比較着重低音多少少嘅喎。咁但係其實呢一隻 VSA 咧係比較着重人聲嘅處理，尤其是係咩咧？女聲。因為咧，如果你上網唔好話淨係嚟我嘅 YouTube 睇，可能你上網查一啲文或者你打呢隻耳機 VSA LTD 嘅時候，你都會睇到好多文咧去形容佢嘅時候咧，都係用女讀去形容佢嘅。但係我調翻轉想講唔係話佢女聲唔好聽我覺得佢個女聲咧，相反地講，我自己覺得佢整隻耳機就係以人聲為主。高音咧，因為一般情況下，如果你係以前即係講緊真係5、6年前開始聽我睇我嘅節目，又去市場聽下其他耳機嘅時候，你會發覺好多時候尤其是講到女讀呢個潮嘅時候咧，都會同中高音咧拉上一個關係，就係個線條表達比較勁。咁有好多人聽嘅時候就會覺得哇，好似有啲刺耳嗰種風格。而點解我特別要提一提呢樣嘢咧？因為呢一隻耳機咧，雖然佢冠名佢係做一個女讀嘅處理啦，
的而且確喺女聲男聲部分，其實我都覺得係唔錯嘅一個表現嚟㗎。但係佢嘅高音咧，基本上係冇乜無刺位嘅。難得嘅就係金屬外殼加 Tesla 嘅動圈去做出嚟嘅耳機咧，高音咧係算磨得比較滑嘅，即係話唔會話好高音好刺嘅嗰個感覺。咁起碼一樣嘢有一種暖潤感，人聲會明顯嘅靠前突出，所以咧呢個耳機咧好適合，無論你係中意聽一啲中慢版嘅歌啊，定係一啲需要節奏能量感強少少嘅音樂啊，都係一個好好唔錯嘅表達嚟嘅。點解咧？因為始終係單動圈啊嘛，單動圈嘅打擊力咧會對比動鐵的，而且確係好嘅。如果比平面振膜咧，我就會咁講啦，會比較上會有一種冇咁死固固嘅感覺。咁所以睇下你追求啲乜嘢咯。我自己就會覺得同埋要睇下你中唔中意呢一種色嘅調配。咁可能你都會喺我短片裡面都會見到其他。或者佢自己旗艦，可能你上網都會揾到有2隻金色嘅耳機㗎嘛。咁我費事就我擺前擺後，大家會唔見，咁我就等攞出嚟俾大家對比一下。咁其實咧呢隻就係旗艦嘅嗰一隻，呢一隻咧就係另外一條 Line VSA，即係佢自己牌子出嘅嗰隻。呢一隻咧而家街上嘅定價應該係9999嘅，而呢一隻咧其實係2000蚊到嘅啫。咁但係其實配色上係有少少唔同嘅，個做工亦都係嘅，因為呢個係同人哋合作㗎嘛。咁所以條線咧，呢個就會有寫埋嗰個線廠嗰個名啦。而呢個就會用翻 Ear Acoustics 自己嘅嗰個風格。係啦，咁咧都係嗰句啦。demo 咧我就擺咗喺度噶啦。咁預咗大家咧有機會或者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到鋪試聽。如果有興趣嘅直接落嚟揾我啦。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多謝晒咁多位，拜拜。